叫咩球啊？桌球。英文叫咩啊 ？Snooker。Snooker 講啊。Snooker 係啦，英式嘅好大張嘅。我哋而家喺Fonda 姐姐嗰個 apartment 嗰個會所度我哋琴晚喺度住咗一晚，係咪啊？因為今朝聽 Judy 係咪有嗰個彈琴鋼琴考級啊？考得點啊？好唔 OK 啊？應該啦。OK 嗬 ，OK。有幾多人一齊考啊4個。4個啊？本來有10個。哦，但係有啲冇人。夠㗎啦，夠㗎啦，夠啦，夠啦。咁爺姐都要玩㗎嘛？你咁咪得咯，你咁咪得咯，你咁咪得咯，咁咪得咯，啱啱好咯。嗱，咪3個人咯，喂。3個人咯，3個人咯。5、6、7、10個，10個。10個。11個。10個。你看，这边5個，这边。玩啊你哋。这边5個，这边。